好啊，咁咧呢一個咧就我用開嘅 LA13，咁啊用整一支用3次，以我咁短頭髮啊，而家咁我開咗佢，咁啊擠晒落去，好啦，咁啊擠晒落去之後咧，就開一支雙氧奶，雙氧奶咧就呢度6度雙氧奶倒埋落去，倒落個染髮兜度，跟住攪勻佢，咁份量就1比1，一份嘅染髮膏就1份嘅雙氧奶6度，咁攪勻佢，咁啊完成可以搽頭噶啦。好啦，開晒啲染膏咧喺呢度啦，嗱染膏咧，跟住咧我嘅步驟就係將啲染膏搽晒後面先，搽晒呢啲位先，佢唔會影響到皮膚嘅，搽晒呢啲位先，咁搽晒呢啲位，搽晒呢啲位。搽晒呢啲位，啲後邊呢啲位啊，即係呢啲側邊位，等佢好啲啲顏色啊。搽晒，咁跟住咧就搽上邊呢啲，咁如此類推，成個頭咁搽，裝上去，裝上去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咧就搽前邊啦，嗱前面就係咁樣啦，分翻條界，嗱咁搽前邊，呢個自己喺屋企搽最方便噶啦，搽前邊。咁正常咧，一支咧咁短頭髮咧，就係可以做3次，長多少少咧就一支做2次。即係我哋短頭髮就有呢個好處啦。佢呢隻咧就唔會話整個頭有顏色嘅。搽晒落去，咁啊完成㗎啦。搽晒落去，鋪埋後邊啊。收落去嘅，啱啱晒上去，咁咧跟住40分鐘完成，就可以洗頭啦。嗱，上一晒上去，快手簡單，跟住40分鐘洗頭，就咁簡單。好，完成。洗頭咧就最緊要用翻去黃洗頭水 Low Yellow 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去黃洗頭水咩牌子都冇所謂嘅，咁咧就可以保持佢頭髮咧嘅顏色噶啦。嗱，我做完咧我就通常咧洗完頭就咁樣嘅，洗完頭咧我習慣性咧就攞個電鏟鏟一鏟呢啲邊位，鏟一鏟呢啲邊位，兩邊都係鏟一鏟呢邊位。咁樣，咁啊完成嗱，見唔見啦？兩邊啊嗱，咁啊完成噶啦，好啦，染完之後咧嗱，個頭就係咁樣噶啦，我以前啊漂染啊，我漂3次漂白啊，跟住我先上色嘅。跟住一支染膏啊，我分2日做晒將一支染膏分3次啊，2日做晒佢啊，跟住咧就可以保留到耐啲啦。咁跟住咧每隔幾個星期就做一次咁樣，咁啊等佢條頭髮可以 keep 住到咩色啦。跟住用落去黃洗頭水掂晒。好啦，咁啱啱染完髮咧，我都想補充一句嘅。咁頭先我染嗰啲咧顏色咧就係淺色嘅，譬如
灰色啊、銀色啊、藍色啊、鸚鵡藍啊、綠色啊，要脫咗頭髮先做得到嘅。咁我講呢種頭髮咧，咁我可以成個頭就咁搽落去就已經得啦。同埋我做呢種染髮咧，係幫我哋自己男士喺屋企做方便咁解。如果喺 salon 或者係髮型屋做咧，人哋會仔細好多、細緻好多，一執一忽忽、一執執咁樣嚟做嘅。咁當然我哋自己屋企就唔需要話做到咁樣啦，但係都可以做到個效果就係咁解咯。咁我頭先嗰隻係淺色啊嘛，因為所以我搽喺任何地方呢啲咁邊位咧係唔會影響嘅。但係如果屋企嘅男士想做深色、栗子色啊、黑色啊或者啡色咧，佢就要揾啲 cream 喺呢啲頭髮嘅邊位搽一搽，咁樣搽一搽，連埋耳仔呢啲位、背位，見到髮尖嘅位置邊位嘅肉搽。咁所以深色嘅頭髮咧就一定要咁樣搽啲嘢，啲 cream 啊喺呢啲圍住邊，咁等佢唔會整個皮膚都有咁嘅顏色咁樣咯。咁所以呢係深色嘅問題。咁淺色就唔需要，因為淺色佢上唔到呢啲肉嘅，淺色上唔到呢啲肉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頭先，好啦，講翻我頭先嗰啲淺色嘅染髮膏染頭髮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嘅染頭髮咁樣咧，佢事先一定要做啲功夫，就係要將頭髮漂咗先嘅。咁所以我哋要買漂粉同埋雙氧奶。漂粉1份漂粉就2份雙氧奶，撈勻佢，發到好似糊仔咁，冇粉狀冇粒狀，即係好似我哋發蛋咁樣，冇粉狀冇粒狀，咁就可以搽落去啦。咁記住，我哋漂粉1比2，2份嘅雙氧奶。雙氧奶如果12度就去色最快，不過你要記住咧，佢會揦皮膚，有少少灼熱嘅感覺，會痛。有啲人會皮膚敏感。咁如果長嘅頭髮，即係呢啲咁樣，你可以用12度去搽，佢就會快啲。即係12度雙氧奶加漂粉去搽呢啲，唔好掂到頭皮就係搽呢啲。跟住另外開一啱就係9度雙氧奶加漂粉就搽呢一啲。嗰個搽呢啲位置嘅話咧，就冇咁傷、冇咁灼、冇咁痛。又或者你做咗呢個頂，用12度嘅雙氧奶漂粉做咗個頂，而呢啲好似咁樣剷貼咗佢，咁你咪唔需要話揦到呢啲頭皮啦。因為越短就越容易揦到頭皮，就比較灼到嘅。因為呢啲咁貼，你一定係如果黑色就唔好睇啦，咁樣鴛鴦色係咪？咁你焗住都要做㗎。焗住做嘅話，如果你用12度呢啲就會比較揦啊，辛苦嘅呢啲痛啊，同埋有啲人會皮膚敏感痛添啊，會灼傷啊。所以你變咗你用12度唔得嘅話，你就要用9度，情願做多幾次9度加漂粉咁搽咁樣咯。又或者你係做到呢啲位置而啲剷咗佢咁樣啦。你可以全頭用9度，咁你安全啲。不過你就要時間耐啲。如果你頭髮長嘅，即係好似呢啲都係唔係剷青嘅，咁你可以用12度嘅話，唔好貼到頭皮嘅話咧，咁你成個頭12度都得嘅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先做嗰隻染膏，先用染膏嚟做，咁咧就會上到色㗎啦。咁漂粉通常咧第一次咧，我自己習慣㗎，第一次嘅漂粉搽落就40分鐘，完成計40分鐘，跟住沖水唔使洗頭，沖晒啲染漂粉。第二次吹乾個頭，最緊要吹乾個頭，再做第二次30分鐘，跟住30分鐘之後再沖乾淨水，唔需要用洗頭水，沖乾淨水，跟住翻嚟再吹乾個頭，做第3次都係30分鐘，跟住之後就可以用去黃洗頭水洗頭，洗完頭個頭髮大概係變咗8度至7度咁嘅顏色，咁我哋就可以上染膏，中意嘅染膏嘅淺色嘅染膏就照做咁樣啦。咁時間係會掹時間啲㗎啦，但係如果你喺髮型屋嘅時間更加耐，你屋企仲可以搽完晒個頭之後做其他嘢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你記住，如果要做淺色嘅，一定要漂咗個頭先。咁啊，呢啲就係我補充翻嘅説話嚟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研究下啦，大家心得交流下咁樣啦。好，拜拜。